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共鳴，就係喺每日忙碌嘅工作同埋家庭生活之間，有時停低落嚟會不禁問自己：係每日咁勤力，究竟係為咗啲乜嘢呢？我啲時間係咪真係用得其所？我哋可能已經行到人生嘅某一個階段，事業有啲成就，家庭亦都穩定，但係內心深處係咪偶爾都會有一種感覺，好似時間不斷流逝，但係生活嘅質感同埋意義反而越嚟越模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都幾特別嘅書，書名可能聽落有啲矛盾，但係內容呢就充滿智慧，值得我哋去細心諗下嘅。佢就係由李尚龍寫嘅《把時間浪費在值得的事情》。李尚龍呢位嚟自中國嘅作家，佢嘅文字好多時都能夠觸動到唔同年齡層讀者嘅心。呢本書佢並唔係想教我哋點樣成為一個時間管理大師，將每日24小時塞到滿一滿。相反，佢提出一個好發人心醒嘅觀點啊！我哋係咪應該重新審視到底乜嘢先係真正值得我哋付出寶貴時間嘅嘢呢？呢個浪費其實並唔係指虛度光陰，而係一種有意識嘅選擇，將我哋嘅精力同埋時間投放喺能夠滋養心靈、提升生活品質，或者係對我哋長遠人生有正面影響嘅地方。今日我就想喺呢本書入面同大家探討3個我覺得對我哋呢個年齡層特別有共鳴嘅生活智慧。第一個重點亦都係呢本書嘅核心思考，喺我哋現時嘅人生階段，乜嘢先至係叫做值得呢？細個嗰陣我哋可能會追求物質，追求成就感，覺得忙碌就等於充實。但係隨住年紀越嚟越大，我哋可能會發現好多外在嘅嘢未必能夠帶嚟持久嘅快樂。書入面提醒我哋要靜心落嚟，問下自己內心深處真正渴望緊啲乜嘢。呢個值得可能係高質素嘅親子時間啦，而唔係應酬式嘅陪伴。可能係重拾翻細個嗰陣嘅興趣，例如學樂器、畫畫，為生活增添一啲色彩。可能係同一啲知己好友作深度嘅交流，而唔係表面嘅寒暄。亦都可能係專注喺自我提升，學習新知識，令到自己時刻保持成長。書中強調呢個值得係冇標準答案嘅，關鍵係佢能唔能夠令你感受到內心嘅平靜、喜悅同埋滿足。唔好再為咗應該做而做，而係要做一啲我想做而且對我有意義嘅嘢。當我哋清晰咗乜嘢係對自己值得之後，下一步就係為呢啲值得嘅嘢騰出空間。呢個時候學識留白同埋篩選就非常重要啦。作者喺書入面提到，我哋好多時之所以覺得時間唔夠用，係因為我哋承擔咗太多唔係咁值得嘅責任同埋干擾。首先，我哋每日都接收海量嘅資訊啦，嚟自一啲社交媒體 newsfeed， 好多時其實都係過眼雲煙。但係我哋成日都睇太多，反而令我哋嘥晒啲時間，同埋令到個人好焦慮啊！係咪可以有意識咁樣減少一啲呢啲嘅時間，篩選真正對自己有用嘅資訊呢？另外，隨住人生嘅閱歷增加，係咪應該更加識得分辨邊啲關係係要用心維繫，邊啲應酬可以婉拒呢？唔需要為咗討好所有人而令到自己好攰啊！最後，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嘅物質呢？有時少即係多，精簡物質反而可以令到心靈更加自由。學識拒絕，學識放手，唔係對人哋無情，而係對自己時間同埋精力嘅尊重。當我哋為生活做減法，將嗰啲消耗我哋能量嘅事物減到最少，自然就有更多空間去容納嗰啲真正值得嘅美好。第3個重點就係將時間投放喺值得嘅事情上。唔一定係做啲乜嘢好大件事，反而係喺日常生活中累積微小但係確實嘅幸福感，並且持之以恆咁去做。書入面鼓勵我哋唔好等所謂完美嘅時機，想培養一個新嘅習慣，想改善同屋企人嘅關係，想為自己嘅健康做翻啲嘢，由今日開始，每日做少少就夠噶啦。例如每日花15分鐘去閱讀，或者同伴侶認真咁傾10分鐘偈，或者堅持每星期做2次嘅運動。呢啲看似微不足道嘅小行動，只要堅持落去，日積月累，就會為我哋嘅生活帶來意想不到嘅正面改變。
好多時所謂嘅生活質感就係由呢啲用心經營嘅小確幸一點一滴累積而成。千祈唔好低估持續嘅力量，佢可以令我哋嘅人生喺不知不覺間變得更加豐盛。總括嚟講，呢本把時間浪費喺值得嘅事情，就好似一個溫柔又有智慧嘅朋友，提醒翻我哋喺繁忙嘅人生旅途當中，唔好唔記得停低腳步，問下自己內心真正係需要啲乜嘢呢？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有所得着同埋啟發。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